好啦，韓文經濟出 GDP 啦，今次講呢個非農職位缺席，就 ADP 嗰個職位就出現收縮。嗱，第一條就 ADP 就業數據又唔知差過預期，而且半年內4次錄得負值，減32K，印證我一直講嘅衰退，其實係咪殺到埋身咧？嗱，NBR 定義嘅衰退咧就有6個指標到啦，大概。咁其中有一兩個咧就比較重要嘅，就包括係就業啦、消費啦，咁另外嗰啲咧就係一啲類似 PMI 嗰啲訂單啊嗰類咁嘢嚟嘅，咁以一路以嚟嘅即係所謂 retrospection 啊，睇翻轉頭佢咩情況之下叫佢就衰退，咩情況之下唔叫佢衰退咧，就好多時取決於個就業得唔得嘅。如果整體嗰個產值收縮，但係個就業冇乜嘢咧，佢可能都未必嗌佢衰退嘅。咁呢度就關乎話即係個衰退究竟係一個整體牌面數字上，即係我哋講個 GDP 啊，定係話落到個別領域都有份。咁個別領域咧，咁有好多嘅，譬如話勞工市場啊、資本市場啊、其他生產嘅環節啊、服務嘅環節啊，咁你可以點分都得嘅。但係喺官方嘅睇嚟咧，就業係好緊要嘅。如果就業縮嘅話咧，就 so far 咁多次咁多年以嚟都冇試過就業縮係根本冇衰退嘅，冇試過嘅。所以次次都係咧，如果個就業出現收縮嘅話咧，其實嗰個收縮個機會就衰退嘅機會就好大嘅。咁所以而家睇個樣咧就係嗰個職位已經開始瀕臨收縮啦，即係喺個零嗰度浮游緊啦。咁通常經驗顯示就係以前喺個職位去到衰退之前咧，就都係一路增長係跌嘅，放緩嘅，一路慢慢減到去冇乜增長，減到零，咁然後就突然間就會失速跌落去。咁所以而家就其實已經係問嘅啦，去到嗰個位嘅啦。咁以往陣嘅經驗咧，就係話個就業踏入收縮嗰個月開始，或者前後1、2個月度咧，就嗰刻就通常會界定為衰退嘅。即係 check 翻以前嗰啲非農職位都大致上係咁。嗱 ADP 咧就未必同嗰個非農嘅職位咧，即係官方嗰個咧就係一定1對1嘅。但係個趨勢咧就好接近嘅，即係你逐個月拗嘅，即係增升定跌、增定縮減咧，呢個就冇意思。但係成個趨勢大家都係一路褪到去冇增長啦，呢個兩個數字都一樣嘅。咁所以而家就算你冇官方嗰個數字都好咧，你從民間嗰個你都可以估到嗰個職位已經係瀕臨收縮嘅，即係亦都唔係話淨係職位收縮，包括其他嘅有啲指標，譬如製造嘅 PMI 啊，或者一啲個別嘅啲信心嘅指數啊、領先指標啊，嗰扎嘢都話俾你知係縮緊咧。其實嗰個衰退個指標或者個徵象咧都幾明確嘅。咁只不過佢而家佢未官方官式定義佢係咁，但係我哋計數計到佢係嘅。點計咧？就係話將嗰個output series 咧經過一啲學術嘅做法，咁我其實以前都有文章寫咗出嚟㗎。咁就抽取嗰個週期嘅部分。咁抽取週期嘅部分咧，其實你睇到今年年頭開始2025開始咧，已經係由盛轉衰就升轉跌㗎啦。咁當然就唔係話升轉跌、盛轉衰就一定係衰退。咁通常嘅衰退就話一個比較長時期嘅，同埋有一定幅度嘅一個收縮咁先算係。咁但係而家已經由盛轉衰懟緊落去。咁你話冇衰退個機會咧？仲係有嘅，但係而家擲緊價叫緊戶咯。咁所以即係從個表徵上各種嘅表徵上咧，你唔需要睇就業咧，都睇到而家係有問題嘅。美國勞工市場咪出現咗結構性轉向。呢個就你可能擸埋個 AI 講，但係通常呢啲咁嘅結構轉向咧，好多時都唔係話一朝一夕嘅。AI 亦都唔係今日先突然間爆出嚟啦，過去嗰10年8年一路都即係好多進展出現緊啦。咁呢個過程咧，其實都係一路會有一啲即係所謂機器取代人咁嘅情況。咁但係去到邊個位會比較犀利咧？就係往往係有一次經濟收縮，咁跟住咧啲企業就縮減業務啦，咁啊減人啦，減完人之後佢唔請返，即係好似疫情又係一個契機啦。譬如疫情嗰陣時 lockdown 咁大條道理收檔啦，
咁收咗檔之後唔開，炒咗啲人都唔請，咁即往往都係用呢個方法喺呢個契機嗰度跌咗落嚟，咁就即好似股市跌咗落嚟換馬咁樣。咁如果你話要個結構轉向係喺數據上睇到咧，就呢一次向下過咗之後咧，你就會睇到啦。而家都未顯化住嘅。第二條，聯儲嗰個就業情況係咪再後知後覺？佢咧就唔係想咁嘅，因為佢之前佢喺壓通脹嗰度真係慢咗後知後覺。佢即係3年前嗰個壓通脹嗰度佢衰咗啦。咁個通脹而家就唔係好肯跌翻去一個似樣嘅位，跌嚟跌去都係3嗰度已經停咗啦。咁佢就即係而家下佢都仲認為個通脹有死灰復燃跡象嘅。咁事實上都係有機會係嘅。即係呢一個經濟轉差，可能都會扯住個通脹唔俾佢升住啦。但係你呢個經濟轉差之後或者之際，如果你再瘋狂咁寬鬆咧，你下一次嗰個衰退過咗之後翻嚟個市翻嚟嘅時候咧，咁個通脹就好犀利啊！即係其實佢而家就知呢樣嘢嘅，咁所以佢而家就唔敢做嘢明知佢個經濟係有問題，都唔敢先發制人咁但係當然啦，而家你表徵上啲數據亦都唔係一面倒轉差。咁所以佢亦都即係大條道理就拖咯，咁但係究竟呢次差起上嚟有幾差咧？其實我哋事先都好難估嘅，如果你觸發到有一啲亂象或者個市況係比較撈教嘅話，咁當然啲嘢骨牌式咁係有機會嘅，咁但係現在睇嚟嗰個即係個評估，即係我諗喺佢牌面上數據評估啦，譬如最新出嗰啲。非製造業嘅 PMI 或者係一啲聖誕前嘅銷售咁佢一睇落都仲似樣嘅喎。咁你喺咁情況之下，咁佢咪借故係將嗰個即係寬鬆嚟推遲咯，或者減慢咯官方非農缺席，單靠私營數據導航會否政策誤判？我頭先答咗呢個，即係其實兩個數字咧，你逐個月睇咧就有出入嘅。大家抽樣計法各樣都唔同啦，咁但係整體個趨勢其實大致都係一致嘅，咁所以呢個問題又唔係太大。即係通常你做一個政策判斷咧，都唔係基於一兩粒數字啦，都係一個趨勢咁去睇嘅。即係坊間講到佢好似逐粒睇咁樣，睇下呢個月多啲少啲，然後決定呢個月加定減，其實唔應該咁做嘅。咁佢實際上係咪真係咁做，我唔知。依家開戶送高達2000蚊嘅獎賞外匯交易仲要係一世免佣添。只要滿足存款嘅目標，有高達1000蚊嘅禮券，再滿足埋呢個交易目標，仲有額外1000蚊禮券啦，加埋就係總值2000蚊啦，可以換取百佳、HKTV Mall 又或者係蘋果禮券噶。第3條，呢段期間機構投資者係咪會傾向 de-risking？如果你睇股市咧，就會減磅咯，會對沖咯，但係係咪開個沽盤就係懟佢咁又唔至於。即係而家你沽佢又唔敢，但係你話再加碼咁又亦都唔敢，咁咪變咗有啲拉鋸嘅格局咯。因為始終年尾可能大粒嗰啲基金就放假嘅，咁啊放假個大盤就封咗啦，咁你得翻啲細嘅咧喺度玩，咁其實又唔喐到個市幾多。咁所以而家你話要隊要拆就拆唔出嘅。過咗年1月2月咁即過埋個1月可能拆就有機會啦，但係而家嚟講就暫時未見到依家美股嘅升勢危唔危險？你論估值咧，佢就唔算好離譜，即係整體嘅市況指數計都係20零倍、30倍，即係20零倍、30倍喺好多市場嚟講叫好貴啦。如果你俾落港股嘅話就好貴啦，但係佢美股20零倍都常態嚟㗎啦，都好多年都係咁樣啦。咁唔通年年都睇淡咩？咁20零倍你當係一個常態嘅時候，又唔講得話好離譜。如果畫條對數通道咧，佢亦都未到頂。未算好貴，咁但係以前嚟講係咪20零倍唔跌得咧？又唔係喎，20零倍係跌得嘅，即係你上一次跌市，譬如 Covid 嗰次咁樣，都係好似20零倍嘅啫，都唔係特別高嘅喎。同埋對數通道都唔一定要見正二標準差先跌得嘅，往往都未到頂已經跌嘅喎。近啲幾次跌市都係咁嘅喎，咁所以你就算未係好貴都好，佢一樣可以跌。咁你當係調整都好啦，即係或者一個長期牛市裏邊嘅調整，但係個調整閒閒地係3-4成。咁你跌唔跌得？你跌得嘅話就冇嘢咯。即係如果你覺得3-4成冇嘢咯，咁咪冇嘢咯。咁而家有好多科技股其實都好多人驚嘅跌咗上嚟咯，跌一半跌大半咁都有嘅。咁即係睇下你講咩嘢啦。如果你話個牛市有 AI 之下一個長期牛，
或者你都仲可以喺呢方面樂觀啲嘅。但係週期上，譬如話每3幾年嚟一次比較似樣嘅大調整，甚至熊市，咁呢個亦都唔出奇。咁而家大家都有，即係我諗個心都會懷疑係有呢樣嘢嘅。不過就即係你一日未跌出嚟嘅話，咁你冇理由而家沽晒先，沽晒先就緊升翻上去，咁你戇居。咁所以即係而家大家嘅心態就係唔走唔走咯，走嘅話就大家就鬥快跳船咯，即係個心態咁樣咯，即係會好飄忽咯，即係嗰個走勢啊。第四，市場依家開始賭12或者1月減50點子，聯儲局會唔會為咗救市被逼跪低，放棄通脹目標？而家12月應該都係4分1嘅啫喎，我又唔知你點睇到係減50，即係減50應該個口氣都唔係好大嘅，即係個概率比較低嘅時候就我諗你12月都係預嘅4分1啦，因為嚟咗期貨應該都係大碼講緊8-9成係睇4分1嘅，應該冇就計。1月減唔減呢個就拗緊而家。咁到時知咯，即係我諗你因為1月尾先議息㗎嘛，咁大概1月上旬、中旬睇下到時個説法點咯。通脹目標呢樣咧就佢又冇話放棄，不過你見佢哋都放軟手腳，佢都唔做，咁其實即係去唔到2，咁如果你想去2，梗係好快好易嘅啫，你係咁加息加到佢去2咪得咯。但係即係當然佢唔會咁做啦，係嘛？所以實際上佢都係要就咯。咁你就嘅話，佢又貴唔係貴得晒，都半貴啦嚇。第5條，如果美元息差優勢加快消失，美匯會唔會見翻95甚至更低？呢個咧就睇下你其他啲息，因為我啱睇嗰啲息咧，其實美金息6個月嗰啲嘢稍微落咗少少，咁可能因為呢個月會話減息啦。但係其實你其他嗰啲就都冇乜喐嘅啫喎。譬如歐洲息就 flat 啦，磅息就懟咗少少啦，yen 息就上啲啦，即係個別發展咯。咁如果你睇長息嘅話，其實個美金10年期長息就又係冇乜喐嘅。咁其他嗰啲上啫，主要係咁所以而家嗰個美金跌咧，主要就唔係因為美金自己問題，只話其他啲貨幣嗰個息口有啲扯上去，尤其是亞洲嗰啲咧，譬如日 yen 啦、澳紙啊、kiwi 呢3隻咧，嗰啲息扯得好犀利。咁佢哋扯上去嘅時候，你美金就相對個息係好似有個劣勢咁樣咯。咁所以個美金就稍為回。咁但係咧大嗰 key 嗰1-2隻咧，譬如主要 Euro 嗰隻咧，就其實喐動唔係太大，所以個美金就唔係對得太多。咁當然佢而家100係有阻力嘅，100鬆就有阻力嘅。佢而家回翻98幾，咁我諗回到98、97、98之間，應該嗰個支持都幾強啊。咁所以暫時唔使太淡住。避險情緒下，日元同黃金邊個值博率高啲？梗係日元啦，因為你金已經升到嚟依家呢個位，其實就風險就比較高啲嘅。即係日元我諗襟升啲啦。日元你一路佢話通脹要加息嘅話，你真係慢慢升，即係150啊、140啊、130啊咁，即係120啦分鐘。但係你金你嚟到呢度咧，就講真夾多口嘅啫。夾多口我睇佢個高位可能都係出年第1、2季度，可能你試埋5000零咁，係應該都差唔多啦。咁即係當然你論幅度嘅話，咁梗係冇比啦，因為金一定係個波大啲啦。但係即係你話論襟升嚟講，yen 就應該襟過金嘅。即係呢個升市，我相信黃金見頂會早過日元見頂。好啦，咁最後有咩經濟問題就喺下邊留言。咁同埋就應當局要求，就請大家 subscribe、like 同 comment、share。下次再見。行哥，你嚟交收立鋪鋪啊？健仔，你幾時做咗炒家㗎？冇計啦，依家揾食艱難，咪就記住幫補下咯。嘿，放工交收，炒得你幾多轉啊？嗱，撳個掣，快手過你炒公仔啦。係咪㗎？梗係啦，用 set.com Forex 升跌都買得，睇準匯價撳個掣，一晚走幾多轉都得啦。而家開戶仲有咁多迎新優惠，仲有1世免佣添。係啊，買賣差價仲窄到1個點，仲唔嗱嗱臨開定個戶口？機會話嚟就嚟 set.com Forex。